好細個離咗婚啦，跟住依家佢喺交友 App 識咗個女朋友，識咗幾年噶啦，2、3年到啦。跟住之後住咗入嚟嘅，前年。跟住後尾佢女朋友就唔係好中意我哋嘅，跟住我同細佬都話，即係好似點都唔會做到一家人咯，因為佢成日講我哋兩個壞話㗎，同埋佢都唔中意我哋，同埋佢有個女嘅，佢個女細我20年嘅，咁跟住之後其實都唔使返工唔使剩嘅，全部嘢都係我阿爸俾錢嘅。你講啊，你老豆咧而家咧，如果你繼續份糧咧，俾你老豆 keep 咧，都係俾個女人食晒噶啦，你明唔明啊？佢個女人咧，指使你老豆咧用你啲錢，即係而家根本上就使緊你啲錢，即係你10萬蚊，你兩萬俾晒佢，喂大佬，你低息貸款你借10萬都係還幾千蚊息啫，你正常你還5個月點都還得晒啦，係嘛？係咪先？冇辦法，你啲大陸女人你搞唔掂㗎你，我諗佢係佢叫你老豆咁樣做咯，懷疑係。講啊，唔好咁傻啦！個女人有錢啫，有錢邊度嫌錢多嘅啫？如果佢咁有錢啊，就唔會你老豆一個人出晒所有嘢啦，係咪先？佢有錢淨係俾自己個女嘅啫，唔係啊？佢如果佢真係咁有錢啊，佢就唔會攤大手板問你阿爸攞錢。即係佢有錢係一回事，佢要你阿爸養佢又係一回事啊嘛。所以你唔好咁蠢啊！你咁樣咁蠢咧，你益晒個大陸女人嘅咋？細佬讀完書出嚟有冇咩啊？有冇俾家用啊？你可以同你阿爸傾，總之一個月俾幾多錢家用？你話我搵2萬，咁我俾5000蚊家用你啦。咁其他嗰啲我自己儲。咁你如果你唔得，你唔放心，咪驚我乜嘢嘅？銀行條數我每個月我都定期俾你摸一摸咁樣咯。咁咪合理係咪先？咁你如果咁樣 OK 嘅，咁你俾1萬蚊佢，咁你1萬蚊你自己安排，咁可能你一個月咪5000蚊，咪用咯，你自己一個月5000蚊，咁你咪下一個月睇下儲唔儲到3000蚊咧，咁咪慢慢儲咧，你一個月咁樣儲下儲下咧，你好快咧就會儲到一嚿錢，咁你有咩事都可以會好啲咯。唔開心咩？識到我，起碼有我俾意見你啊，同埋我諗嘢係成熟過你好多，係咪先？又可以幫你好多嘢可以幫你諗，又可以幫你解決啲問題，係咪先？你穩定咗先，你到時搬出嚟住，使乜唔使理佢咁多噶啦？你咁大個女，你自己應付到自己嗰啲生活啦，其他自己搬出嚟，佢都估唔到你咁多，係咪先？你唔好成日驚佢，咁你正當識朋友有乜問題啊？係咪先？咁我又唔係話玩你，又唔係性，係咪先？你同我哋講，而家遲啲先啦，唔急嘅，半年後先講都得啦，冇問題，穩定晒先，唔使刻意同我哋講嘅，有時啲嘢，我覺得你阿爸個心都唔係喺你度，喺個女人度，即係佢連今日去復診啊，佢都54啊，大佬，真係老老實實啦，都咁大年紀啦，仲揾個大陸嘅拖住個細路女嘅，即係呢啲叫咩啫？自己攞苦嚟辛。其實係啊，我同我細佬都講，跟住我細佬就話，只要我哋有份工返，總之顧到自己唔好激嬲佢咁就得㗎啦。因為我細佬都話咯，佢只係會偏幫佢嗰邊咯，佢女朋友嗰邊，佢個女嗰邊，所以我哋總之搞得掂自己，唔好激嬲佢咯。要咁驚激嬲佢咧？係咪先？即係佢啲咁嘅人，佢老咗啊，個女人啊，真係佢唔會有咩病痛啊。如果養唔到個女人啊，個女人係怕攞又走啊，你信唔信啊嗱？細佬都啲錢都係歸佢管嘅咩？我就建議你，即係還完債之後就唔好咁傻啦，直情出糧嗰啲戶口咧，你自己改翻去啊，同公司講話試下將個戶口改翻佢。我覺得啊，你阿爸如果係識諗噶，一定係搞掂自己兩個仔女，即係你同你細佬。第時咧老咗咧，都有你細佬同有你去照顧佢。佢如果唔識諗嘅，係去晒個女人嗰度嘅咧，佢到老咧就好凄涼，真係好凄涼。佢一冇嘢做，做唔到嘢咧，個女人咧唔騷佢，而家個女人係根本上就借佢，借佢過橋去養個女啫嘛。我嗰陣時都同佢講咗，就話佢幫人養緊女，但係咁佢都唔聽我哋講，
跟住就話因為覺得佢就細個自己落嚟香港啦，咁跟住之後就唔知，總之呢個女唔知同邊個生嘅，總之前夫唔係呢個女嘅爸爸，跟住可能再有第二個男人再生嘅，跟住就話有子宮肌瘤嘅，咁佢原本唔知有咗啦，跟住發現原來有咗，跟住就點都要生啦。跟住後尾，佢前夫係有外遇嘅，跟住之後1年就可能唔知離婚定點樣啦。跟住之後就自己湊住個女，跟住佢初頭就話投靠佢舅父嗰邊嘅，跟住將軍澳有層公屋喺度，跟住後尾就話唔知點樣自己搬出嚟啦。跟住初頭就係因為我阿爸啱啱識佢，咁跟住我細佬嗰度租咧，就本身俾咗噶啦，但係我細佬唔住，跟住後尾就俾咗佢住咯。跟住就話因為見到佢一個人湊大個女，點都話要湊，要唔要佢哋，咁跟住就俾佢呢種態度吸引喎，好崇拜佢呢種態度。跟住佢都話佢唔使要我哋理嘅啦，老咗佢自己可以搞掂，跟住都唔使叫我哋去操心，唔使理，佢都唔想為我哋理，即係佢會做好即係父母嘅責任嘅，即係如果有咩幫手會 support 嘅，但係都唔想理咯，尤其是我，佢更加唔想理咯。跟住我嗰陣時病咗，我就話自己係孤兒啊嘛，跟住係嗰啲，即係佢嗰啲警察問我叫咩名，我話我叫文浩小姐咁樣，跟住我話係孤兒，呢屋企人係假嘅，成個世界都係假嘅，跟住亂咗啦，跟住講咗一大堆唔知乜嘢嘅嘢，跟住話作咗個騙子家族咁嘅故事，跟住後尾我阿爸就話驚我翻唔到屋企，跟住就叫我翻屋企，我先定一聲先醒咗。跟住後尾嗰陣時，佢就話見我咁慘住到醫院，跟住先叫啲屋企人過嚟探我咁樣。跟住後尾到我出院啦，咁跟住佢又話我情緒又失控，又駁佢嘴又嚟，跟住之後咪又話送翻我去醫院咯。跟住我咪又失控咯。跟住佢都話我自毀啊！依家跟住話我即係如果呢份工返唔到，跟住又再揾第二份工，又係自毀，諗住想搏炒咁樣，咁我梗係想繼續返啦。咁但係就都要諗下後路咁咯。同埋依家其實即係一齊住都唔似係屋企人咯，自己覺得即係點講呢？總之就係、大家都係顧住自己，跟住之後總之就有錢有錢錢係大啲咯，錢係大晒咯，成日都因為錢嘅問題嗌交咯，我哋。